家有冇試過？可能你有時候咧用咗一隻好靚嘅顏色嘅唇膏啦，但係咧點知原來佢係唔 long lasting， 咁就變咗成日都要補啦。但係咧咁我就本身係唔中意補唇膏嘅人嚟㗎嘛，所以我都可能盡量買唇膏嘅時候咧都會去揀翻一啲會係標榜翻 long lasting 啊，或者可能唇液會比較多啦。但係咧你唇液啊通常佢都好鮮色㗎嘛，咁所以就變咗逼自己成日都用鮮色唇膏啦。咁咧最近咧就試咗呢個 Opill 嘅呢個唇部嘅乳衣啦，即係好似眉毛乳衣嗰啲咁樣噶啦。咁其實咧韓國都有好多類似嘅品牌啦。咁我今次就用咗 Opill 呢一個啦。咁我覺得其實佢都幾好用嘅，因為咧有時候可能我哋搽到啲啱色嘅唇膏啦，咁你又會覺得佢唔 long lasting，咁成日都要補噶嘛。咁你用咗佢之後咧，你係會第一啦，唔使再補啦，同埋第二咧，佢會令到佢咧靚身啲啦，好似搽我 lip gloss 咁樣，但係呢個 lip gloss 咧係唔會甩嘅，咁所以咧，我覺得咧，對於唇部方面咧，佢持久度咧真係會提升到啦，咁所以可能咧之後咧，如果大家想買翻一啲即係自己中意嘅色嘅唇膏嘅時候咧，就唔使特登去睇佢 long 唔 long lasting 啦，因為你只需要有佢咧，你就可以將你全部嘅唇膏啦、唇彩啦，都可以變做一個勁 long lasting 嘅嘢啦。咁今次嘅分享就係咁多啦。如果大家對條片有啲咩意見，或者想我哋拍啲咩類型片，記住喺下邊 comment 翻俾我哋啦。當然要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，follow 翻我哋 Instagram， 仲有記住 like 翻我哋 Facebook fans page 喎。當然 subscribe 我哋嘅時候，記住撳埋隔離個鐘仔，咁就可以即時收到我哋最新嘅通知㗎啦。咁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